你哋食早餐未？真係30幾度啊，熱到媽都唔認得。又話颱風嘅影都未見到，真係曬到發頭暈喎，曬人光咁曬，真係曬人光啊，難搞喎，又曬又熱，蚊滋又多，真係又曬又熱。食早餐未？你哋10點啦，早市都收工返嚟啦，10點鐘啊，啱啱上線啦，係啊，啱啱上線啦。屋企門口啊，我哋呢邊，你哋食咗早餐未啊？食咗早餐未？喺棵龍眼樹下，今年個水果豐收喎，真係豐收喎啲荔枝。我哋呢邊靚荔枝仲未有啊，薯片。你嗰度有靚荔枝未啊？吓，好熱啊！呢啲日子點捱啊？薯片，你哋就好啦，韌韌腳，嘆空調，啊，咁樣又有工資收。35度啊，增城36度啊，好高溫，真係好高溫啊！曬到媽都唔認得，真係曬到媽都唔認得啊！紅蝴蝶又俾你拆到我係咪啊？紅蝴蝶有開工嘛？薯片有冇開工啊？啊？你四川落雪未？係有螞蟻啊！真係確實有好多螞蟻喎。唉，唔好講話偷懶，我係收咗工返嚟啦，閪佬啊！乜點數啦？10點啦，早市8點零鐘就已經收工噶啦，你以為啊？你仲以為好似冬天咁啊？而家好早收工噶，好冇？細市場，你知唔知家下好多人都農忙噶？咁個時候好多農忙，人哋一早去包石榴，冇咩人，5點鐘就出去包石榴。而家係包石榴嘅時候，乜嘢水果地上有咩水果？樹上係咪啊？樹上嗰啲荔枝嘛，係啊，樹上就荔枝啊！你幫我點點讚讚啊！啱啱上線你啊，得閒就幫我點點讚讚啊！你唔使開工係咪啊？紅蝴蝶係咪啊？睇下荔枝，我呢度都冇荔枝，呢度係龍眼啊，龍眼都未有。屋企嘅荔枝都仲未熟啊！荔枝，你就一味咁諗住荔枝。阿思念靚女，係咪啊？阿思念你到底係靚仔靚女啊？快啲幫我點點讚讚，支持一下，知唔知？上線2分鐘啦，荔枝都仲青 BB 到，收咗工啦，乜嘢點數啦？收咗工啦！你以為啊？你仲以為好似以前冬天咁樣擺到12點鐘啊？而家12點鐘曬人光咁曬，乜點數啦？而家4點幾出去，你8點幾仲唔收工啊？仲諗乜嘢啊？嗰啲阿姨都走乾走淨啦，你以為啊？仲唔收工？嗱，咁樣好啲係咪啊？好曬啊！你睇到嘛？真係曬人光啊！你以為啊？你仲話我咁早收工？邊個偷懶啊？冇偷懶啊！收咗工啊，靚女！阿思念咁早做乜嘢啊？開工啊！擺攤啊！擺完攤返嚟直播咯！線下就擺攤啦，知唔知道？我冇偷懶啊，思念姐姐，仲有10幾日可以摘靚嘅荔枝。琴日先去睇啲荔枝，一個手指頭咁大，都未熟，搣都搣唔到啦，咁青，你話係咪？做咩生意啊？你話做咩生意啊？紅蝴蝶，你話有咩得好做啊？辛苦我啊！快啲幫我做數據啦！
啊，阿輝哥係咪啊？幫我着個燈牌支持下先得㗎嘛！咁熱嘅天啊，你哋就好咯，喺空調房又唔一樣個，我哋喺戶外啊，你知啦嘛？戶外啊，你哋真係戶外就有補貼，我哋冇補貼個。老雞啊！啊！